阿紅姐咧一直都有幫我買嗰蛋白嘅，係咪？係。好唔好啊？仲有一個白蛋白好唔好？你問下佢。蛋白啊，小圓姐姐，白蛋白啊，我手10年多嘅濕疹啦，完全好翻晒，而家真係好感恩啊，真係嘅，10年多你睇我食咗幾多藥，睇咗幾多醫生，係咪啊？10年多啊，真係恨到一晚冇得瞓嘅。就係食咗佢嗰隻全阿紅姐咧，佢係冇講假話㗎，人哋係真係親身食過㗎啦。剩翻11份嘅魚油，我哋上完11份嘅魚油之後呢，我哋要上10份嘅白蛋白。有人要白蛋白嘅講俾我知，白蛋白嘅講俾我知，我等下連芋頭妹啊拍咗嘅話俾我知，剩翻9份魚油，剩翻9份魚油啊！嗱，白蛋白嘅我哋準備上㗎啦噃。增強體質嘅，增強免疫力。增強體質非常之好，呢個白蛋白我唔係同你講184蚊3蚊。如果你經常咁嘅，經常毛嘅，經常擤鼻涕嘅，你可以試下。同埋經常呢度痕嗰度痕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一日飲2支或者一日飲1支。鼻炎啊，慢性鼻炎啊，非常之好啊。咁你可以問下佢哋咯，佢哋唔信我。喂，小圓姐姐。係，你好啊。我想問下啲，我經常胃痛飲咩好啊？我等下覆你啊，阿紅姐，我放你落去先啊，紅姐啊。多謝小圓姐姐。好多謝晒你嘅分享啊！嗱，呢個白蛋白呢，我上咗乜嘢啦？我上咗10份。如果你懂嘅，你哋自己拍184蚊3盒，你可以買住184蚊先嘅，我唔使你買多，係咪？就係184蚊，佢冇講誇張，佢一直飲。你可以問下紅姐，佢一直飲。係啊，我識你，我就係第一次買嘢就係買白蛋白啦。係冇錯，佢仲搞錯咩叫做蛋白蛋？你可以問下佢哋係蛋白蛋，佢咁講。其實我一直都記得佢嘅，係一直都記得。點解我連上嚟講呢？我就係叫你試下啫嘛。我冇俾收買啊，佢冇俾收買，我亦都未。嗱，你覺得我為人會唔會咁大方啊？唔會吧，係咪？咁個人問我，你試下咪知道咯。大順8歲嘅小朋友可以飲啊，3歲以上就得噶啦。3歲以上就得噶啦，你可以自己試下。嗱，好啦，我放你落去，因為剩翻3份嘅啫。多謝紅姐啊。唔該。好，非常之感謝。我連埋阿芋頭妹先。芋頭妹你好啊，芋頭妹。因為嗰個魚油咧，唔係嗰個白蛋白冇啦，梁仔幫我卡個庫存。因為白蛋白咧，我哋感冒啊，好多人買嘅啊。咁我放你落去啊，心怡嚇。好嘅，唔該晒。係嗱，你想講啲乜嘢㗎？子琪你。我想問下你嗰個魚油啊，啱啱嗰個管乳期可唔可以食？因為我帶咗雙胞胎嗰陣血壓咪一直高嘅，家陣好難降得落嚟。我想問下你咋？呢個你要問下白大褂。哦，咁啊。係，你要問下白大褂，佢可唔可以食？啱啱個姐姐我見佢話血壓都可以降落嚟，我想試下咋。咁你不如哺乳期其實哺乳期好多嘢都唔能夠食嘅，因為小朋友只能夠食蟲草。哦，咁樣，因為帶咗個 BB 嗰陣兩個嘛，血壓好高啊，所以家陣生落嚟之後都係高。你要去睇啊！如果係咁樣，一定要去睇啊！睇有佢就好多藥佢又唔開，好多藥都唔食得到。等你斷咗奶先啦，唔建議隨便食嘢啊，會影響小朋友，知唔知啊？因為佢本身咧魚油按正常嚟講咧，佢有 DHA 嘅，佢有 DHA 咧係對於小朋友嘅發育咧會有好處，但係咧建議你最好就係問下白大褂。冇錯，冇咗啦，嗰個白蛋白，你可唔可以上到10份啊，梁仔？咁啊，堅持咗2個月戒咗奶，再揾你啦。係冇錯，到時候你話俾我知啊，你等下。